小朋友就返學，我哋都嚟上班噶啦。球場冇乜人喎，真係打咗一朝都係乾淨啊，掃乾淨晒俾我哋噶啦。亦都冇風。好啊，行上邊咧，睇下啲人喺度抽下板球，呢啲板球啊，啪啪聲鬼死咁熱鬧嘅。感受下啲氣氛啦，我哋唔玩都感受下啲榕樹底喺棵樹下邊傾下偈，social食下嘢，打下球，幾過癮啊！等於我哋啲爬船咁樣，係嘛啦？幾熱鬧啊！白白聲噶，都唔少嘢噶，哎呀！反正呢，就除咗海邊呢度就人氣最鼎盛噶啦。今日好少少天氣咁啊，更加啦，係嘛？樹底下嘅集合同我哋啲船會差唔多，啲球會呢度係球會，幾興高采烈。好好玩啊！睇落去就，我哋就未嚟度玩，暫時遲啲啦，搞唔喐啦。而家仲係網球有興趣啲。